哇，都好耐未見過呢啲嘢咯，得唔得㗎？誒，使得喎。喂，上個身，等我打巢佢。咩話？快啲啊！哦。喂，唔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你搞咩㗎？真係俾你害死啊！你叫我上身啊嘛。係啊，你上身啫，咁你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。哎呀，咁咪死啦！咪住啊！大佬，冇打我啊！冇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㗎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！上佢身啦，上冚家鏟身啦！舉高雙手！救我啦！好嘢喎，矮仔！哇！冇嘢啫，上佢身啦，上佢身啊！哇！喂，你點搞㗎？唔得啊，頂唔順啦！佢啲臭毛好勁啊！哇！所以哇！等佢。快啲幫手啦！我唔得㗎，我剩翻佢一個人點掂啊？去啦，去啊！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咧？都話咗我唔得㗎啦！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高！高！高！Come on! No, no, go, no. 嚟啊！快啲！用你啊！
你快啲捉走！做咩受未婚夫啊？佢係你未婚夫，咁我係你邊個啊？老公咯。啱啊，開車。佢已經俾美國海關暗中調查緊。如果我唔殺佢，到時可能你同我都唔得掂嘅。你係咪唔捨得佢啊？喂，仲有我咧？哇！我哋仲喺度㗎。釘死你！唉，咁多位，我死咗好耐噶啦，不過未入土為安啫。你早死早着啊！都算早噶啦，我咁早英年早逝，都係想幾位大佬幫我忙啫。仲要我哋幫你忙？幫你有咩質素先？係咯，你幫我，我幫你，有鬼幫梗有着數啦。誒，咪行埋嚟試下。唔好講咁多啦，總之我哋幫你忙，你又幫翻我哋忙 ，OK？OK。最多係4個碌，一係無刀蛇。呢個仲衰，得3個碌，最大得11 pair。